今日嘅炒金 BB 班就開始啦。點解會有呢個班呢？其實以前都有開過炒金 BB 班嘅，都好耐冇開啦。咁最近就因為之前我哋開過唔同嘅手炒班啦，又或者係一啲自動交易系統嘅班啦，發現好多新手咧都話聽唔明，係啦，咁所以咧就都決定開一次炒金 BB 班。俾一啲新開始認識短炒交易黃金嘅朋友仔啦，又或者係我哋已經玩咗一段時間，但係咧啲基礎嘢咧又好似又唔記得咗喎，咁就希望呢個班咧就可以幫大家認識下炒黃金最基礎係啲乜嘢，係啦，或者新手嘅朋友覺得可以睇完呢個班之後，會覺得自己適唔適合做呢個黃金交易咧？係啦，咁今日唔會講得好深入嘅，係啦，因為我驚太複雜或者太深入嘅話咧，你哋消化唔到，咁所以亦都係由基礎嘢開始講啦。咁今日嘅內容都幾多嘅，係啦，咁分兩部分啦，就會由呢個乜嘢係黃金交易開始啦。係啦，跟住有唔同嘅交易方法啦，點樣睇佢升跌都可以賺錢。黃金嘅價格係點樣形成啦？點解咁多人中意選擇炒黃金？黃金市場有幾大？黃金交易時間係點樣嘅？黃金點解適合新手啦？跟住就有唔同嘅產品同黃金嘅分別，交易成本啦，交易前需要嘅準備啦。係啦，咁樣。咁第二部分咧就會講翻一啲新手交易嘅迷思嘅，咁一陣間都會詳細喺後半 part 講翻。咁我諗如果係新手嘅朋友仔咧，就啊、前部分咧就可以留心啲聽，係啦，後半 part 咧就會可能係已經交易咗一段時間嘅朋友仔都會都唔記得咗呢啲嘢，咁可以大家注意下嘅。好，好，咁首先講下啦，乜嘢係黃金交易啦？咁好多人最初開始接觸黃金嘅時候咧，都原來唔知黃金係可以炒嘅。咁我前嗰排咧都去上過一啲 AI 堂啊，即係我自己進修下咁嘅啫。係啦，咁隔離有個同學仔啊，就問我咦你睇緊，即係我電腦開住啲圖表咁樣啦。咁佢就問我，你喺度做緊咩咁樣？咁我就話我做緊黃金交易咁樣。咁佢就好好奇乜黃金都有得炒嘅咩咁樣？咁原來咧係好多人都唔知，原來黃金係可以進行交易嘅，係啦，即係好似我哋買樓都可以炒作啦，係啦，乜股票又可以啦，其實黃金一樣都係可以有一個差價嘅時候，可以俾你進行交易而去賺錢嘅。咁一般嚟講咧，主要有呢三樣嘅分別啦，係啦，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喺黃金市場裏邊當中去套利嘅。係啦，第一樣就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買金條啦，即係好似以前嘅年代咧，啲阿婆啊，係好興買啲金粒啊，一兩兩咁樣一粒粒咁樣買翻嚟嘅，咁就儲起佢。咁呢樣咧就係比較適合長線投資而去做嘅，係啦，即係你唔會今日買個金粒翻嚟，聽日就走去賣咗佢嘅，係啦，可能會擺3、5、7年，係啦，咁好似3、4年前啦，我表弟結婚嗰時咧，2022年，係啦，14年前左右啦。嗰個黃金嘅金價咧，美金計咧係1600蚊美金一盎司嘅啫，係啦，即係話如果你當時買一對龍鳳鈪送俾佢咧，大概就係4萬蚊港幣嘅啫，係啦，咁當時都覺得好貴㗎啦，其實，咁但係咧，如果呢一個三兩重嘅金額咧，到今日嘅話咧，今日嘅金價係4000蚊左右啦。其實4000蚊美金左右啦。其實呢對龍鳳鈪咧已經係升值咗2倍幾3倍，差唔多10萬蚊一對嘅啦。係啦，咁所以
實金嘅話咧，你可以作為一個長線嘅投資去做，係啦。但係個資金需求咧就要比較大量啦，係啦。咁適合一啲中意長期持有啦、避險啦、中意想保值嘅人，係啦。咁亦都有啲安全感啦，因為真係有嚿金俾你攬住啊嘛。咁但係缺點就門檻會相對比較大，係啦。咁如果你係買息金嘅話咧，亦都有嗰啲叫做所謂嘅咩扣火號啦，同埋嗰啲手工費。咁所以如果真係買實金嘅時候咧，我都建議大家可能去銀行買一啲實金啦，又或者係一啲唔同嘅唔好買息金，係買一條條嘅金條咯，係啦。咁其實我哋都谷裏邊都約定咗喺某一個金價裏邊，我哋會開始入一啲實金嘅貨作為長線嘅投資㗎啦。好，咁第二樣咧就係 ETF 啦，即係基金啦，係啦。咁有好多唔同嘅基金咧都會有黃金裏邊去做其中一個比例嘅。咁你可以用一個基金做一個投資黃金嘅方法啦。第二個方法係啦，呢個都會比較適合做長線投資，咁就唔會擁有嗰嚿實金，係啦，唔會擁有嘅。你只不過係同樣地去買佢個價格嘅啫，咁但係相對地咧門檻咧就會比較低。咁譬如好似富途牛牛啊嗰啲咧，你買一啲有黃金做商品嘅基金咧，就其實係好似1萬幾千已經可以入場噶啦，相對幾千蚊都好似可以入場啦。相對金條嚟講咧，就比較會門檻低啲啦，係啦。但係要注意嘅咧，就會有手續費啦，同埋佢嘅，因為佢係基金啦，走勢未必同黃金咧係完全一樣嘅，同埋佢嗰個流通量咧未必比黃金係或者我哋 CFD 嘅炒法咧冇咁快嘅。咁呢樣你要留意一下啦。係啦，咁最後啦，我哋而家玩緊嘅係乜嘢咧？就係 CFD 一個叫做差價合約啦。咁交易我哋而家做緊嘅咧係一個交易價格，係唔會持有嗰個成嚿金咁樣一個實物嘅。係啦，你只係買緊佢一個交易嘅價格，買佢升或者買佢跌。係啦，咁呢個會比較適合中線或者短線啲嘅投資啦。係啦，如果你用 CFD 做一個長線投資咧，就要留意一下佢一啲嘅過夜利息啊之類嘅嘢啦。係啦，咁門檻咧係十分之低啦，其實100蚊美金已經可以進行呢個操作㗎啦。咁所以就特別適合啲短線啦，或者係中意做短線啦，或者係一啲資金本身唔係太多或者係新手嘅朋友喺呢度開始嘅，係啦。咁但係咧就注意啦，佢有一個叫做槓桿嘅原理啦。咁一陣間都會講槓桿原理係啲咩，佢可以會令你增加風險，亦都可以令你因為個槓桿而可以相對投入唔使咁大嘅資金而得到相應高嘅利潤嘅，好冇？好，咁明白咗啦。我哋選擇咗唔同嘅市場可以進行黃金交易之後咧，咁頭先講啦，黃金個好處就係我哋炒 CFD 咧係可以買升，亦都可以買跌，即係話你當黃金喺預期嘅價格，你喺低位上面買入嘅時候，你睇準佢向上嘅趨勢嘅時候，你做咗 buy，即係做多嘅情況咧，你就可以賺錢啦。如果你睇準佢一個 sell 預期佢會下跌嘅情況，你做 sell 咧，去到下跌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賺錢，即係唔會好似股票市場啦，一啲正股咁只能夠做升，唔能夠做跌，係啦，咁所以佢會比較彈性啲啦。咁點樣令個黃金價格升或者跌咧？咁其實咧，所有嘅黃金價格咧，都係由我哋都係屬於買家或者賣家供求嘅關係而形成嘅，係啦。點解咁講咧？如果嗰個買黃金嘅價格買嘅人多，咁因為需求大於供求，咁所以個價格就會上升啦。
係啦，如果賣嘅人多，供應又大於需求嘅話咧，個價格就會下跌啊。咁而點樣去決定呢個價格下跌咧？點解啲人會睇佢升而追升，或者點解佢會跌，啲人要追跌咧？咁有幾個原因嘅。係啦，咁有唔同嘅情況啦，會令到黃金咧每一日都有一個波動嘅。係啦，咁黃金啦，先講一講啦。黃金其實咧而家今日為止啦，去到4078蚊啦，現價美金一盎司係啦。咁其實就一日咧大概已經有100蚊嘅波動，至少100蚊嘅左右嘅波動，即係1至2%嘅波動。如果一啲劇烈嘅行情咧，會有200蚊係啦左右，甚至3月嘅時間咧有一個400蚊嘅波動。係啦，咁呢啲波動係點樣形成咧？就有國際新聞啦，譬如一啲重大嘅事件啦，或者係好似特朗普講話啦，唔同嘅情況都會影響市場對黃金嘅需求啦，又或者係地緣政治啦呢一 part 係啦，戰爭啦、衝突啦、制裁啦。如果政治咧不確定性咧，就會提升咗避險嘅情緒，咁就提高咗黃金嘅需求，係啦。咁美元走勢啦，美元指數啦，如果美元指數強嘅話咧，通常同黃金係會有一個相反嘅關係，即係美元升咧，一般嘅情況咧，黃金就會跌；如果美元跌嘅話咧，黃金通常都會受到支持，係一個相反嘅現象啦。咁而其實美元嘅情況咧，就係睇佢嘅美國嘅經濟數據啊嘛。咁所以咧每個月咧都或者每日啦，其實美國都會出一啲唔同嘅新聞數據咧，都會影響美元嘅走勢，而間接咧影響咗黃金嘅方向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呢一堆嘅事件啦，或者國際新聞啊，呢啲地緣政治或者數據咧，都影響咗投資者唔同嘅情緒啦，係啦，直接就影響咗黃金嘅每日波動，係啦。如果當日黃金係新聞係或者數據上邊令到投資者嘅情緒冇乜大波動嘅，黃金價格正常都唔會有好大嘅波動。咁正常黃金每日嘅波動咧，大概就係1至2%。係啦，如果有一啲突發事件，例如打仗啊，突然間或者停火啦，而家美伊停火，跟住又話反覆地停與唔停之間咧，就會引起唔同嘅波動出現啦。好，咁我講咗啦，黃金每一日大概有1至2%嘅波動啦。點呢啲波動係點樣引發出嚟啦？咁因為就係每日嗰個流通性非常之大，係啦，咁係全球最大金融市場之一嚟嘅黃金，係啦，比起我哋嘅港股啦，係啦，比特幣都唔夠佢嚟嘅，黃金係全球最大嘅金融市場。係啦，每日成交量咧有20萬億嘅美金，係啦，所以係好誇張，好難去被人為嘅因素去推動個市場啦，係啦，就算國家都好難嘅，係啦，咁亦都係全球市場裏邊銀行啦、基金啦、機構啦、散戶咧都會投入黃金交易市場入邊嘅，咁佢另外就係一個24小時，幾乎24小時啦。係啦，佢中間有一個鐘係休市時間，咁分夏令同埋冬令啦。夏令時間咧就會係而家5點至6點咧會有一個休市，凌晨香港時間凌晨5點至6點咧會有一個休市時間，6點之後又開翻市。咁如果冬令咧就會遲一個鐘，係啦。咁因為佢嘅流通性咧比較大啊，所以咧佢有人買有人賣嘅接貨就會相對成交更加容易啦，所以有一個交易優勢喺度，係啦。咁以前咧啲人都會覺得 Bitcoin 嗰個流通量或者波動都好誇張嘅，
咁其實我留意咗一排啦，因為以前就係炒黃金啦，而家炒埋其他嘅品種之後咧，就會發覺其實 Bitcoin 同黃金嘅對比咧，都係黃金相對係更加誇張，係啦。好，咁如果新手嘅話咧，黃金交易咧，其實用 CFD 市場咧100蚊美金就可以開始嘅。點解咁講咧？係啦，因為佢我哋係做緊保證金交易啦，一陣間會再講呢一 part 嘅，係啦。咁知道咗我哋可以用一個咁低嘅門檻開始之外咧，我哋就要計一計我哋嘅交易成本啦。因為其實你所有嘅投資，就算係買股票啦，或者係基金啦，都有一啲叫做手續費啦，或者係嗰啲叫做咩啊？委託費嗰啲嘢啦，係啦，我唔記得咗叫咩費，係啦。咁而如果你用 CFD 進行黃金交易嘅話咧，其實可以留意兩個費用嘅。第一個咧就係點差，係啦，點差係咩咧？就係你買入嘅價啦，同埋你賣出嘅價咧，會有些少嘅差價嘅。即係等於我哋去旅行啦，譬如我哋唱 yen 啦，中間買入同埋賣出咧，中間都會爭少少。係啦，你唱美金又好，英鎊又好，中間都會有個差價噶嘛。咁呢個差價咧，就係你當中嗰個交易成本啦。即係話你一開倉嘅時候，你就會輸少少。你見咗一開倉點解會紅色嘅？咁其實咧就係你個點差係啦，咁就係你嗰個交易成本嚟嘅。每次交易都會發生嘅。當你嗰個買入嘅價格升過咗你嘅點差嘅時候咧，你就係真正開始賺錢嘅時間啦。好冇？好，第二樣咧就叫過夜利息啦。咁過夜利息幾得意嘅呢件事，係啦。如果你做黃金交易嘅話咧，喺CFD 市場入邊持倉過夜，即係你做 buy 嘅話咧，係需要俾過夜利息平台嘅。係啦，如果你做 sell 嘅話咧，就反而會有利息去收取。係啦，咁我自己比較中意做短炒或者日內交易啦。咁呢一 part 咧，我就自己唔係太注意嘅，因為我都唔會過夜，所以我亦都唔會收利息，亦都唔會需要俾利息人哋。係啦，咁另外咧，呢個過夜利息咧，記住唔同嘅 book 卡或者唔同嘅平台啦。佢未逢星期三咧有一個雙倍利息，好似唔係每一間都一樣嘅，可能有啲係星期五俾雙倍。咁所以咧，如果你要睇嗰個過夜利息嘅話咧，一手大概係30幾蚊美金。咁如果你係0.01手，可能係幾毫子，係啦嘅3毫子咁樣啦。咁3蚊咁上下啦，唔係三毫子，sorry，係啦，3毫子咁上下啦。咁你要知道你嘅過夜利息，你需要張單知道過夜利息咧，就要留意翻你個 book 卡裏邊嘅資料係點樣啦。一陣間可以教埋你哋點樣睇嘅，同埋佢雙倍利息嘅日子係幾時，咁你就知道當日可能做 sale 有3倍利息會比較着數嘅，持倉過夜都 OK 嘅。咁你就可以自行決定，你會唔會需要做一啲過夜嘅單？係啦，其中一個交易成本就係咁樣樣。好，講咗大概一個基礎嘅黃金知識啦，我哋係做緊啲乜嘢啦？我哋中意係喺呢個 CFD 嘅差價合約嘅交易市場裏邊去炒作日內短炒黃金嘅。咁作為一個新手咧，應該點樣開始咧？係啦，咁就我建議大家咧要有3樣嘢去準備好先開始嘅。第一樣咧就係 Trading View 啦，係啦，Trading View 係啲咩咧？就係我哋每日睇一個方向嘅一個圖表指標，係啦。咁你見人哋去做炒股票又好，炒乜嘢品種都好，都會開一啲圖技術分析去決定你做咩方向或者係咩位入市啊嘛。咁所以咧，你如果新手嚟講咧，就需要一個叫做 Trading View 嘅App 啦。咁呢個 App 咧有手機有電腦版嘅。
係啦，咁你可以自行決定啦。譬如你中意用電腦睇嘅，咁你就可以開翻個電腦版啦。如果你中意用手機睇嘅，咁你就開翻個手機去睇就 OK 噶啦。咁就最啱啱開始朋友咧，其實我覺得你唔需要用呢個付費版，係啦。我熄一熄個聲先，係啦。初初開始嘅朋友咧，其實唔需要用一個付費版，係啦。如果用睇一啲我哋高巴打本身有嘅指標咧，其實我哋已經提供咗免費版已經可以使用嘅指標俾你哋用㗎啦。好，第二樣咧就係你需要有一間 book 卡作為你一個橋梁，係啦，呢個橋梁咧，我形容為一間好似一間銀行咁啦，你將一個本金擺咗落呢個 book 卡裏邊，咁然後你就可以進行喺黃金市場入邊交易噶啦，係啦，咁如果你話book 卡應該揀啲乜嘢 book 卡會比較好咧？咁其實坊間咧有一個平台啦，叫做外匯天眼，咁你哋可以 search 翻，佢有手機 app 嘅，或者網站都有嘅，係啦，你可以 search 翻外匯天眼，揾翻你哋想用嘅 book 卡又好，或者你話我唔知邊間好，你哋有冇推薦啊？咁樣你都可以，即係譬如我推薦咗一間 book 卡俾你啦，你都可以喺呢個外匯天眼嗰度睇一睇佢嘅評分啦，係受到乜嘢地方嘅監管啦，資金安唔安全啦，而去決定，即係唔好話我話呢間好你就去用呢間，你都可以自己去揾一揾翻，係啦，一啲資料，呢間 book 卡係咪一間好信譽好嘅 book 卡？因為你當佢一間銀行擺錢入去嘅話，最緊要出入金方便啦，同埋你嘅資金安全咧係十分之緊要。咁第三樣就係交易成本合唔合理，係啦咁樣樣。好，對第三樣咧，就呢個係必須嘅啦，係啦。如果你想通過 CFD 做交易嘅話咧，就會需要利用一個叫做 MT5嘅手機 app 啦。咁以前我哋都有人用MT4啦，我哋以前用 MT4嘅。咁 MT4同 MT5嘅分別咧，就係我形容為iOS 嘅17同18嘅分別，係啦，17同18有咩分別咧？就係進化咗嘅分別咯。但係你話係咪好大轉變咧？又唔係，但係user friendly 咗，同埋可能你有10張單，你可以批量平倉，又或者 set 一啲唔同嘅價格，你可以進行得快啲嘅啫。咁其實而家逐步咧，我哋都會手動又好。用自動交易系統都好，都會用晒 MT5㗎啦。咁你哋可以喺個手機度啦，最簡單嘅就係喺手機度安裝咗一個叫 Beta Trader 5呢個 app，係就係呢個樣嘅，係啦，可以先安裝咗先。咁裏邊可以開 demo 啦，亦都可以連接埋頭先講嘅 book 卡嘅一啲帳號啦，就喺 MT5入邊開始操作，係啦，就係咁。所以如果新手交易嘅時候，就係需要 TradingView 啦，開 book 卡啦，同埋呢個 MT5，係啦，咁你就可以正式開始㗎啦。係啦，咁 MT5咧都可以用電腦版去使用嘅。咁其實一般電腦版咧，我就除咗放自動交易系統會喺電腦版去睇之外咧，如果我做手炒嘅交易咧，就會用手機會比較方便啲，因為隨時都可以彈，係啦，咁就隨自己方便喜歡咯，係啦，呢個都唔係太大問題嘅。好，咁我哋講到第三 part 啦喎，咁我哋開好晒 book 卡啦，有晒一啲工具啦，我哋可以點樣開始咧？係啦，我哋咩都唔識噶嘛，係咪？我哋 BB 嚟噶嘛，
係啦，咁咧我會推薦你哋啦。如果開始交易嘅時候，係啦，一定要開個 Trading View 睇咗一個方向先可以開始去做交易。係啦，有啲人係啱啱開始，佢哋可能去上網睇嗰啲 YouTube 啊，係啦，或者係唔同嗰啲嗌單啊，或者係出邊嗰啲啦，我唔知嗰啲係乜嘢啦，係啦，即係嗌單群啊嗰啲咧，就見人話咩就咩咁樣去落單啦，又或者係 YouTube 學啲唔學啲咁樣走去自己落單啦，又或者係 MT5咧，其實 MT5入邊嗰個圖表咧都有啲基本指標咁樣去自己決定落單嘅，係啦，咁就唔係唔得嘅，但係就可以再好啲咯，我覺得。咁所以如果你哋啱啱開始嘅話咧，我覺得你哋不如由正宗開始，可以試下打開個 Trading View，係啦。咁咧呢個咧係我哋嘅自家研發嘅交易指標嚟嘅。咁佢裏邊咧就已經有晒一啲入位啦、出位啦，係啦，即係譬如呢個啦，佢話俾你聽方向。跟住入位，跟住唔同嘅 TP 位，一步步嘅 TP 位，跟住有埋一個風險控制 SL 係俾晒你噶啦，係啦，咁即係假設好似呢一張圖咁，係啦，好啊，佢個比喻係做呢一個，即係呢一個，係啦。好，咁咧佢咧就做一個 buy 嘅方向啦，入位就係4170啦，咁所以咧你打開 MT5嘅時候咧，佢就喺呢個位啦，4170做 buy 嘅方向，咁你就撳呢個喎，唔係撳呢個，呢個撳呢個就係做 sell，紅色就係做 sell，右邊就係做 buy 咁樣啦。咁咧 TP 位就係4173、4176、TP2、TP3。TP 嘅意思咧，即係 take profit 係啦。新手有啲好似話我哋好多術語都唔識聽，我今日盡量可以每一個都講解俾大家聽啦，或者一陣間講完晒嘅時候，你哋都有啲唔明嘅地方咧，可以喺 Q&A 時間嗰陣時再問翻，好冇？好，咁 SL 咧就係 stop loss 係啦，一個風險嘅管理嚟嘅，係啦，咁即係話佢入位嘅位置係4170啦。如果佢掉頭落去到4160咧，我哋就需要止損呢張單啦，係輸咗10蚊咁樣樣。係啦，咁你喺 MT5 打開之後，入好 stop loss 同埋 TP 位，係啦，你 MT5 裏邊已經可以俾你做晒呢啲嘢噶啦。你入完之後咧，你張單就叫做正式進入咗市場，做一個 buy 嘅動作。咁之後咧，咦？下先，係啦，頭先嗰個一樣就講咗，係啦，TP、SL 止損，係啦，管理風險咁樣做咗，係啦，咁就即係話佢 TP 喺呢度，SL 喺呢度，入位喺呢度，咁入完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佢張單出現啦。咁之後我哋做乜嘢咧？新手就唔好理佢咁多啦，就你 set 好咗止盈止損，已經知道結果噶啦，咁你就可以等待結果啦。係啦，a few moment later 係，因為咧你唔知佢幾時到 TP 同埋幾時 SL 噶嘛，有時可能1分鐘嘅事情嚟嘅，有時可能係幾個鐘或者半個鐘嘅事情先會到達嘅，係啦，咁等一段時間咧，你就會有結果，係啦，咁個結果咧，哦，原來係 TP 達成咗獲利600蚊，係啦，去到 TP2，去到 TP2嘅呢個。係啦，頭先嗰個係去到4176，去到 TP2，係啦，咁咧佢就獲利600蚊啦，好開心啦，係咪？一手單賺咗6蚊，即係有600蚊美金，好開心嘅情況啦。係啦，咁世事當然唔係咁理想啦，唔係每一單都會贏錢嘅，係啦，亦都會有 SL 觸發嘅時候。咁第二個結果就係、佢觸發咗 SL 4160止損咗，係啦。咁
今日嘅 BB 班我都要講清楚呢件事俾大家聽啦，唔係每一次你睇 Signal 又好，或者自己進行交易都好，都唔係一定會到達 TP 或者係贏錢嘅，呢個唔係必然嘅事情嚟嘅，係啦，唔會100%嘅贏嘅，咁所以我一定要話俾所有 BB 或者進行緊交易嘅朋友聽，係啦，當你 SL 嘅時候，唔需要好似佢個樣咁慘，係啦。當你 TP 嘅時候都可以興奮嘅，但係係一個常規嚟㗎，係啊。做交易嘅時候有贏有輸係好正常嘅，係啦。但係最重點係咩咧？唔係話叫你輸到冇感覺，係要你知道點樣提升個勝率，係啦。提升嘅勝率比你每次都贏而唔知輸嘅情況咧，係更加要小心，更加要注意嘅一件事。咁我哋點樣去提升勝率咧？其實對 BB 嚟講咧，提升勝率已經係開始有啲深啦，我覺得係啦。咁啱啱開始接觸做交易炒黃金啦，我講嘅朋友咧，好多時都會追求好多唔同嘅方法啦，係啦，睇好多唔同嘅指標啦，跟住就會加一堆大堆咁一行咁啊，乜嘅指標都學。你睇 YouTube 幾百幾千幾萬個指標，就不停咁加落去你哋個 TradingView 嘅圖表入邊，係啦，咁你就會自己就睇到個圖，好似一個地圖咁樣。我都見過人俾我睇，喂，你睇下我呢啲指標幾勁勁勁，點樣勁法咁樣。咁其實有一大堆，你係唔會睇到嘢嘅，同埋條件越多，你越難去判斷你係咪一個真正嘅 signal，係啦，真正一個有效嘅信號，係啦。咁我覺得新手嚟講就簡單就最好啦。好，咁唔係賣廣告，係啦，只不過係我想俾啲簡單嘅方法你哋啫，你哋用唔用都隨你哋喜歡嘅。咁我哋呢個自家研發嘅 GFT 金手指3.0嘅指標咧，咁其實我覺得係十分之適合新手朋友去啱啱開始進行交易就用呢個指標，係啦，因為佢個界面咧已經係十分之簡單，係啦。佢裏邊包含咗個指標，有趨勢啦，有阻力支持啦，有超買超賣唔同嘅指標落去。就算我頭先講嘅美元指數啦，一啲共振嘅震盪指標咧，都喺裏邊。係啦，但係隱藏咗嘅，係啦，你唔需要好似頭先嗰幅圖咁成個地圖咁睇到你暈，係啦，你只需要睇到佢出現 signal 嘅時候。出現 signal 嘅時候去做嗰件事就得啦。咁個做法咧就係同頭先我俾你睇啊 BB 咧嗰個 BB 啊，呢個 BB 係啦，呢個 BB 呢個 BB 見到 signal 嘅時候，你做翻個入場嘅動作，咁就 OK 嘅啦。係啦，咁你會問啊，佢有TP 123喎咁樣。咁我新手唔知點樣睇佢去到1定2定3，係啦。咁今日就唔會教嘅，係啦。但係我想你今日可以攞咗呢個指標翻去用咗先，係啦，用咗先。你用得耐啦，你就會知道去到邊個位置 TP1 或者 TP2或者 TP3。係啦，咁勝率嗰度咧，其實我個 Telegram 咧都有每日都有話俾你聽，上一日嘅勝率係幾多？大部分嘅時間咯，我諗係90%嘅時間咧，都接近70%以上㗎啦，呢個勝率。個 GFT 喺 TradingView 定 MT5？喺 TradingView 入邊嘅，係啦。咁一陣間我會俾埋大家嘅，如果新嚟嘅朋友仔，咁因為呢度有啲係我哋本身嘅巴打啦，就已經有㗎啦。咁所以如果新嚟嘅朋友仔咧，可以一陣間我最後會話俾你聽點樣俾你哋，好冇？好，第二樣啦，勝率提升可以提升咗啦。第二樣點樣可以再提升勝率咧？咁我今個 BB 班頭先早10分鐘我已經講咗。
影響黃金每日波動嘅事情係美國嘅數據啦，又或者係世界全球局勢嘅影響啦。咁所以我每一個星期日晚咧，都會俾一個下週嘅黃金策略分析俾你哋嘅，係啦，或者下週嘅重點數據係邊一日咩時間出，我都會提大家嘅。係啦，咁呢個每週分析咧，我會放喺我嘅 IG 嗰度。係啦，右上角呢個 We Are Gold Brothers 呢個咧，咁我舊嗰個 IG 咧，俾 IG 嘅 AI 系統 ban 咗，咁所以呢個係新嘅 IG 嚟嘅。咁如果你哋未 follow 又好，或者而家 follow 都好啦，就 follow 翻呢個。係啦，咁我每星期咧都會放喺我嘅 IG 嗰度公開俾大家去睇翻嚟緊一個禮拜將會發生咩事，有啲咩新聞，或者上週發生嘅事情影響到佢嘅情況咧，我都會同大家講，同埋會講翻除咗基本面之外咧，技術分析都會係寫埋喺度㗎啦。咁我預期嗰日即係嗰一週嘅區間咧，我都會寫埋出嚟。咁你哋大家就會有一個方向，係啦。因為呢一堆嘢咧，技術分析好，基本面好咧，其實你哋可以自己做資料嘅，係啦。你自己上嗰啲唔同嘅investment 嗰啲投資網站咧，都有好多呢啲數據，係啦，好多呢啲新聞可以自己去慢慢做嘅。咁呢個我就整合咗俾你哋，俾你哋方便你哋，因為你哋係 BB 嚟㗎嘛，我要我要好好照顧你哋，慢慢俾你哋吸收。咁所以咧，呢啲功課已經幫你做咗，係啦。咁你每個禮拜最緊要就係睇咗每週分析啦。咁每週之後咧，就有第二樣㗎啦，就係每日嘅都會有分析。咁頭先講啦，黃金市場係一至五都有得做交易㗎嘛。咁即係每一日都有唔同嘅變化，係咪？係啦。咁一週嘅分析就係好概括咁講緊嚟緊一週嘅情況。咁一日咧就會講翻當日嘅情況。咁呢個通常咧，我會喺下午嘅時間先至會發出嚟嘅。咁我會睇翻當時黃金一啲期貨期權嘅動作啦，然後揾翻一個每日嘅區間俾大家。係啦，呢個都係其實喺坊間唔同嘅交易嘅資訊 App 裏邊咧，都有呢啲資訊嘅，你哋都可以自己去睇嘅。係啦，你可以自己照抄翻出嚟自己睇都得嘅。問題咧就係每日嘅區間咧係我經過分析之後咧，我提供翻出嚟俾你哋嘅。係啦，咁就你中意自己睇又得，你中意睇我嘅又得。咁如果大家未入呢個叫高巴打 VIP 群嘅話咧，channel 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個左上角呢度入翻嚟，入翻個 channel 裏邊，咁就會有呢一個每日嘅分析嘅資訊㗎啦。好，係啦，咁咧除咗每日分析資訊之外咧，呢一個 group 裏邊咧，亦都會有當日都有唔同嘅signal 去提供俾大家啦。因為頭先講嗰個金手指3.0嗰個指標咧，係需要你自己睇咗，然後你自己做嘅，係啦。咁但係咧 channel 入邊咧，每日都會提供3至5個左右咯。其實一日最高係6個嘅，係啦。咁咧就會唔同時段啦。當有適合行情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唔同嘅入位方向俾大家去自己跟住去做，係啦。咁就呢3樣嘢，咁就可以提供即係慳咗你嘅時間啦，同埋提升咗嗰個勝率啦。好，好，咁講到講頭先講咗啦，做交易點樣可以提升勝率之外咧，保護自己嘅本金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無論新手又好，玩咗好耐嘅朋友都好，就算我而家都好，我都需要好好保護我哋嘅本金嘅。
係啦，咁講到本金咧，其實咧就要講一講，我哋其實而家係做緊呢個叫做保證金交易啊嘛，係咪？保證金交易係啲咩咧？頭先講咗 book 卡就等於我哋擺啲錢入呢間銀行，book 卡就係一間銀行，我哋啲錢咧擺到入去，其實咧個本金就係你嘅保證金。咁呢個保證金係有咩用咧？其實就係攞嚟做一個槓桿嘅原理嘅，book 卡提供一個槓桿嘅動作，即係話其實黃金咧而家一手嘅交易合約，一份嘅交易合約咧，其實需要10萬蚊美金嘅，大家知唔知㗎？係啦，咁你唔會用一手單擺10萬蚊美金落去做一個交易㗎嘛，係咪？因為呢個成本實在太高啦。咁所以咧，book 卡中間咧就會提供一個槓桿嘅原理俾大家。咁一般我哋會用緊1:500嘅槓桿比例嘅平台啦，即係話如果你落一手單嘅時候，其實嗰個保證金咧只需要200蚊嘅啫，係啦，同10萬蚊咧係爭500倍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嘅本金咧就可以通過呢個保證金交易咧，槓桿交易咧就可以將個成本大大降低。咁同樣地，黃金當你一手每升1蚊嘅時候，你就賺100蚊美金啊嘛，係咪？咁你唔需要拎10萬蚊美金出嚟，你就可以賺到嗰100蚊美金啦。如果佢升嘅話，咁跌嘅當然係一樣啦。佢每跌100蚊，每跌1蚊就會輸緊100蚊啦。係啦，咁槓桿交易好多人聽到之後咧，都會覺得哦，好驚會唔會係咩咩孖展啊、保孖展啊？咁你要記住，因為我哋而家玩緊嘅係保證金交易，你個倉輸咗嘅錢咧就係輸咗，你擺100蚊落去輸咗就係輸咗噶啦，唔需要做一個補倉嘅動作嘅，記住。係啦，當你個保證金不足之下咧，你倉裏邊嘅錢咧，佢只會係強制平倉嘅啫。咁所以你哋嘅本金就係你哋裏邊擺入去嘅錢，輸晒就係嗰度噶啦。咁所以唔使擔心會有一個咩補倉啊、補孖展呢個問題存在。係啦。好，咁我哋話點樣保護我哋本金啦？知道咗一個槓桿嘅原理之後，咁有啲人就諗啦，哇！如果我有呢個槓桿，我落大手啲，咁我贏錢咪可以贏得多啲咯，係啦，即刻有人應該會咁樣諗噶啦，係啦，咁我俾兩個比喻大家啦，咁同樣地啦，呢兩個 BB 咧都有100蚊美金喺度，係啦，咁咧100蚊頭先講咗啦，一手單係保證金係需要200蚊美金啊嘛。如果呢個 BB 用100蚊美金嘅話，你覺得佢可以落到幾多手單？有冇人知啊？冇人知啊？好，咁我講啦。係啦，咁如果你用100蚊美金嘅話咧，我左邊呢個 BB 0.01嘅話咧，即係我哋用緊2蚊嘅保證金去落嗰張單，係啦。咁落咗0.01之後咧，你每升1蚊咧，你就賺緊1蚊。我金價每升1蚊就賺緊1蚊，係咪？咁但係咧，你贏啊，其實唔使計保證金啦。輸嘅時候，如果你100蚊黃金炒100蚊本金做緊0.01嘅話咧，你個倉咧要輸幾多錢你先會爆倉咧？係啦，做0.01，因為每跌1蚊你就輸緊1蚊啊嘛。咁如果100蚊嘅本金你要輸到幾多錢你就會爆倉咧？係啦，就係輸100蚊你先至會爆倉嘅，即係話金價如果你5000美金去做 buy 嘅話咧，你跌到落4900咧，你個倉咧就會爆噶啦，你就會成個本金冇晒噶啦。OK，係啦，咁但係咧好難會一刻會跌咗100蚊嘅嘛，係咪？係啦，
咁咧就所以咧呢個就係細倉慢慢慢慢做嘅意思啊。咁如果你只係得100蚊美金嘅話咧，你落右邊呢個紅色嘅 BB 咧，你落0.1手嘅話，即係你嘅保證金，你第一張單已經係俾緊10蚊嘅保證金噶咯喎，即係你只能夠行9蚊、10蚊，你就已經爆倉啦，即係個金價一挫10蚊，你就已經爆倉。好，咁所以咧你哋運用呢個保證金槓桿嘅時候咧，就要十分之注意，你哋唔好落嗰個手數過分地大手，係啦，你俾唔到一個空間佢走動嘅時候咧，就會好容易爆倉。係啦，咁我哋到時遲啲上堂嘅時候咧，都會講翻個手數俾你哋嘅。係啦，咁你記住個手數比例就係你要計你落嗰張單嘅時候，你可以俾嗰張單活喺市場幾多嘅波動嘅位置。咁假設你100蚊倉，你落0.01，即係話你有一個100蚊嘅空間俾佢走動，係咪？咁相對你只有10蚊俾佢走動嘅呢個空間，係咪大好多同埋舒服好多啊？係啦，咁你自己決定點樣做啦。係啦，你中意大手定細手，你哋自己決定啦。好，講到呢度啦，我諗大家都仲有好多新手嘅交易迷思嘅，咁最後 Q&A 咧，你哋可以再問我啦。咁我都概括咗有啲唔同嘅問題，答翻你哋嘅。之前都有人問我，第一樣就係會唔會爆倉啦，係啦。咁其實就回應翻之前上一張嘅 PPT，係啦。會唔會爆倉？係會爆倉嘅。如果你手數比例過重嘅話咧，就會好容易爆倉噶啦。唔係因為技術有問題，而係技術指標有問題，係因為你嘅倉位太重會爆倉。係啦，就算我哋嘅 EA 又好，手冊都好，都會因為你個手數問題快重倉而去爆倉嘅。咁所以咧，新手嘅朋友個手數比例咧就一定要注意啦。咁第二咧就係好多人都問幾多本金開始先至最好咧？咁其實頭先一路個比喻都話係100蚊美金開始啦。咁其實如果你用100蚊美金嘅話，即係大概700-800蚊港紙啦，開始係冇問題嘅。但係咧，你贏到翻嚟嘅話咧，可能每日都係1蚊幾毫嘅話咧，你就會唔係好爽啊。係啦，唔係好爽，可能一個月頭都係賺到10蚊美金咁樣，但係你又花咗咁多時間，花咗咁多精力去做呢件事，咁你會同埋你因為有陣時會覺得，唉，算啦，100蚊美金輸咗有去啦，咁你就會做一個好重倉嘅動作，係有啲人真係會咁嘅，即係諗住刀仔鋸大樹啊嘛，係咪？係啦，咁我就唔會建議你用100蚊美金開始嘅，真係好老實，係啦。咁咧，我覺得用一個你輸咗唔會痛嘅金額，但係贏咗會有滿足感嘅本金開始。咁假設用一個5000蚊美金開始啦，係啦，5000蚊美金開始，即係港幣4萬蚊左右啦。係啦，如果你一個月來翻到做手炒嘅技術做到10%，咁其實都有500蚊美金㗎啦，即係500中40有4000蚊。咁起碼你會開心先啊，即係唔會得10蚊8蚊咁樣，你好似唔知自己做咗乜嘢咁。係啦，咁但係咧，你可以喺5000蚊美金嘅過程裏邊學到好多嘢，同埋你知道係5000蚊，你唔會亂撳去重倉落重手，等你自己可以慢慢跟住個方法同埋節奏去慢慢做，咁我覺得係反而係最好嘅。係啦，咁你每人嘅痛感唔同啦，係啦，有啲人可能1000蚊都覺得好傷好痛嘅，咁咁你自行決定啦，係啦，咁我建議就係用一個唔痛
輸咗唔痛，但係贏咗你覺得爽嘅感覺開始係最好嘅。好，咁呢個都好多人問我啦，炒金會唔會發達啦？咁我都好老實咁同大家講啦，我就未發達，係啦，咁我就見到係呢個，我喺呢個市場度都唔短日子啦，我係有見過人發達嘅，係啦，好老實嘅，係啦，但係佢嗰種嘅狀況咧，佢唔係佢係一夜暴富咁樣啦，即係佢係一個好重嘅手數比例，然後去博取一夜暴富嘅機會。咁市場上都唔缺乏呢啲咁嘅人嘅，係啦，好多人都有發生過呢啲事嘅。咁最後當然就係都會好大部分人都會輸翻晒啦，係啦，咁樣樣。咁我就唔主張呢樣嘢啦。咁其實但係都有一啲刀仔鋸大樹成功嘅案例嘅。咁我自己又未發生嚇，係啦。咁我就唔知你哋會唔會發生啊？好，咁第三樣啦，咁我哋唔能夠發達，我哋都想有一個長期回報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炒金嘅心態咧，就係你唔好諗住一夜暴富先啦，你諗住有一個技術方法可以俾你一個長期穩定嘅一個回報，咁就係最好嘅方法咯，我覺得係啦，唔好睇一日嘅成績，你係睇一段時間嘅成績。而係比較長時間啦，我覺得起碼都要睇一年半年啦，係啦。如果你今日輸就喺度喊，聽日就停咗，又唔知做咩嘅話，咁就其實唔係太適合你咯，炒金係啦。因為你要記住，唔係每一單都會贏，係啦。只要係長期嘅情況之下贏多過輸嘅情況咧，勝率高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喺呢個市場上面賺錢嘅，好冇？好，最後啦，呢條問題咧就會有人問，使唔使好多時間㗎咁樣？我會答你啦，冇一樣嘢係唔需要學習花費時間就可以獲得結果咯。我會答你，即係唔會有一個樣嘢係唔需要時間，唔需要投入時間同埋精力就會有結果嘅。我唔相信有一個躺着在賺錢嘅一個方法嘅，係啦。咁可以，但係你話會唔會花好多時間咧？我又覺得，如果新手嚟講，其實一日一個鐘、半個鐘，其實都要已經好足夠㗎啦。如果配合咗我哋唔同嘅技術俾你嘅時候，你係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嘅，係啦，好冇？咁就誒如果你想躺着再賺錢嗰啲咧，就呢度未必會幫到你啦。但係咧都會有一啲半躺嘅一啲工具俾你嘅，係啦。咁我哋自己有一啲自家研發嘅兩個自動交易系統啦，一個叫 AlphaRobot 啦，另外一個咧都係叫做 Golden Egg 啦。呢兩個自動交易系統咧，今日唔會詳細講啦。咁自動交易系統方便咗一啲可能工作比較繁忙啦，或者真係冇咁太多時間投入嘅朋友，又想進入黃金市場嘅朋友咧，可以去使用嘅。但係今日唔會詳細講，係啦。咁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你揾翻高巴打咧，其實我之前嘅片咧已經有晒教學啦，同埋簡介俾大家去去睇㗎啦，去了解㗎啦。咁如果真係新朋友，我唔想學手炒，我想要一啲即係大部分時間都可以自動化嘅，就可以利用呢啲工具去協助你，好冇？係啦，咁咧最後咧就係、最後好，咁而家成個炒金 BB 班咧，就係、成個內容就係咁。咁我希望BB 們啦，有好多我見到好多都係一啲好新嘅朋友，唔知炒金係啲乜嘢啦，或者係第一次接觸我哋啦。咁就希望今個嘅 BB 班咧，可以幫你了解多咗。
你炒唔炒唔緊要嘅，我覺得最緊要揾個適合你哋嘅方法去攞到你哋想要嘅嘢嘅啫。咁其實我哋炒金都係一個好簡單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喺呢個市場上邊賺到錢咯。咁我哋咪留低咯，我哋咪研究咯，就係咁。咁如果 BB 嚟講，你覺得啊，聽完我哋都覺得可以喺呢個市場度試下喎，咁樣，咁你咪開始咯，就係咁樣。咁咧我就而家 Q&A 時間啦，咁可以解答下你哋嘅問題先嘅。好，第一條問題咧就係想自己復盤，有咩留意注意？如果你想復盤復得好咧，第一你要有一個叫做交易記錄啦，你要記住做一個交易記錄，尤其是係手炒啦，係啦，你最好做一個交易記錄。你點解要入呢個入場？係啦，點解 SL 同埋 TP 會放喺呢度？係啦，當時你嘅心態係點樣？你要記錄好佢，係啦，記錄好佢。咁然後咧，再去做翻回測，你當時嘅情況係咪你諗緊睇緊嗰樣嘢，而去做一個復盤，睇翻當時嘅情況，係咪有一個情緒上邊嘅決定啦，又或者係錯誤嘅決定，定係一個正確嘅決定？你做咗張單，咁其實唔一定係輸錢先要復盤嘅，你贏錢都可以復盤嘅，係啦。咁有啲人咧就每日習慣都會每一張單都去做一個復盤啊，我做緊啲乜嘢咧？然後就情緒點樣啊？又或者係我有冇跟住方向，跟住自己嘅方法去做啊？咁樣樣，咁咧就會可以清晰翻，長此落去之後咧，你會有一個唔錯嘅，知道自己嘅邊樣優點同埋缺點，咁對你手抄係會有幫助嘅。咁你講到呢 part 咧，其實咧我有一個叫做交易訓練系統嘅一個 app 嘅，我已經寫咗㗎啦。咁呢個 app 咧，我可以俾你哋睇。咁我寫咗個交易工具，特訓嘅工具，交易特訓系統俾你哋嘅。係啦，咁咧你哋可以擺咗嗰個你每日嘅交易嘅截圖上去啦。咁佢就會幫你做個分析，你每一日嗰啲單咧係咩情況啦。咁同埋咧，你需要咧寫埋你自己今日嗰個做手炒嘅狀況啊。係啦，譬如你有冇手多啦，亂做單啦，有冇FOMO 怕錯個行情啦，係啦。又中意追單啦、摸頂摸底嗰啲情況咧，你自己剔翻你自己嘅每日嘅身體症狀落去，係啦。又或者啊冇啊，我今日跟足系統做嘅，咁你可以自己剔翻，係啦。咁你就俾自己一個評分啦，今日紀律做成點啊，風控做成點啊，咁樣自己俾翻自己一啲嘅評分啦。咁咧就我會每日咧，你提交個復盤結果之後咧，我都會有個評分俾你哋。啊，今日做得好好喎，有幾多分喎，咁樣樣係啦。咁每日都可以做嘅。咁你做夠一個禮拜，係啦，咁就會有一個升級嘅動作。咁如果你持之以恆，好有耐性咁去做咧，佢就唔會係一個見習交易員嚟㗎啦，你會一路升 level 嘅，咁就可以自己去玩下呢個咯。咁暫時呢個咧就會係開放俾買咗我本書嘅朋友啦。我本書咧就係你哋睇翻 IG 啦，今日唔特別講咁多我其他嘅嘢啦。好，咁咧第二個問題咧就係 YouTube 個名係乜嘢？YouTube 個名咧就係呢個，咁你可以揾翻 Via_Go Badas 咁樣啦。咁你哋可以自己睇翻，有唔同嘅教學內容嘅，有我哋嘅金手指教學啦，唔同嘅 EA 嘅教學啦，咁可以慢慢喺裏邊再了解翻。咁咧就想問下，頭先舉例用100蚊開0.01手，但我冇記錯係黃金升1蚊就賺1蚊，係咪？係啦，每升0.01就係每升1蚊就賺1蚊。個 formula 係點計？係我咩？係我投資金額嘅0.01，定係計我買一手10萬蚊嘅0.01？
嗱，一手嘅黃金交易合約就係一手，咁你0.01就係叫做買咗0.01手，係啦，明唔明？咁如果一手嘅保證金需要200蚊美金嘅話咧，槓桿即係1:500，係啦。咁假設你用0.01手咧，你嘅保證金咧就需要2蚊，好冇？好，咁仲有冇其他問題？咁咧就好。頭先咧，如果大家未入我哋嘅 VIP group 咧，講翻我哋每日嘅情況或者收一啲息路嘅話咧，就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入嚟啦。咁我就會將我哋嘅教學資料啦，同埋嗰個金手指指標試用嘅方法俾咗你，係啦，俾咗你，咁就可以試用開始，係啦，咁同埋睇翻我唔同嘅 YouTube 教學咁樣。睇完今集炒金 BB 班嘅朋友，如果有興趣了解更多金手指3.0嘅系統，可以喺 IG 或者 Telegram 聯絡高巴打。所有內容只做知識及學術分享討論，絕對不會含有提供或任何投資建議或邀約。